我係思清，咁我已經由華欣翻到你個屋企啦。你去緊邊度啊？ Back to Chiang Mai。喺華欣裏邊，其實頭一兩日咧都係有拍到 footage 嘅，諗住同大家分享啦。但係咧 Kingston 就話：喂，老婆，你好似真係好耐冇放假咧，你不如真係今次冇拍啦，認真叉下電之後可以拍啲更好嘅影片俾觀眾。咁諗下，係嘅，我都係要錫下自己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華欣嘅影片咧，我就暫時冇拍。但係咧，翻到嚟咧，就有一樣嘢非常之頭痕，就係雪櫃冇晒嘢食。點解冇晒嘢食咧？因為咧，其實咧泰國呢度係會停電㗎，真係唔知如果我哋咧走咗1個星期嘅話，佢係咪會停電？所以咧，我係哋走之前咧就清晒所有嘢食，結果咧雪櫃就係冇晒嘢食啦。咁所以第一時間翻到嚟咧，除咗 unpack 之外，第二件事好頭痕嘅咧，就真係要去買嘢食，然之後打爆翻個雪櫃。到底我買咗啲乜嘢食啦？同埋我平時食乜嘢咧可以 keep 住呢個身形咧？嗱，雖然咧都唔算係啲咩好瘦啊，咁但係我覺得以自己係一個做咗人阿媽啦，咁已經由150磅減到去116磅，咁都 keep 到而家都6年到啦，咁都算係唔錯，所以我都覺得要欣賞下自己。同埋咧都有好多觀眾問我你平時食乜嘢，咁我就不如咧喺呢條片度順便咧一次過同大家解答啦，同埋分享一下到底我平時係啲乜嘢，雪櫃裏邊有啲乜嘢咧？今日我哋就一齊去睇下啦！仲未訂閱嘅朋友，快啲訂閱啦！記得訂閱啊！嗱，咁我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我個雪櫃係咩先。而家上格呢一 part 咧，呢度上格就係啲鮮貨嚟嘅。下格咧，我呢啲咧就係冰格咧，跟住睇 OK，間咧就會拎晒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呢度咧，頭先哇，你哋見到好多青 B B 嘢啊！Kingston 第一時間就會做咩咧？買西蘭花。呢度咧有3個大西蘭花。佢係一個超級悶嘅人啦，佢知道咧西蘭花咧係對佢健康啦、減肥都有用咧，差唔多日日都係食西蘭花嘅。整咩啊？西蘭花菜湯。聽我話㗎啦，又係西蘭花，睇下。超簡單，而家我哋將西蘭花放落啲湯度。咁容易都要講。媽咪，係你可唔可以食呢個 ？One for daddy, one for you. 好，thank you, thank There's you. two. 啊，呢個包嚟嘅喎，OK。我跟睇 I 到。 make it. 咁呢度咧就係1袋嘅脆肉瓜，10隻左右啦。最中意呢個啦，哇，係咪好大包啊？好中意啊！呢個 baby corn 啊，中意食啲比較 juicy 啲嘅葉類啦，係140克咋。仲有我之前咧成日同大家介紹嘅紅椒啦。好抵啊，90克咋。三色椒嚟講咧，我就最中意食紅椒，因為係最甜嘅。但係點解買咁多咧？除咗整北非蛋之外咧，我就係會就咁成隻懟入去個焗爐度，跟住就搞掂，之後就可以備餐。其實以前咧，我係唔中意食三色椒，我覺得個青味好難食。但係咧，而家咧知道咗，喂，原來將個紅椒咧焗到好熟之後咧，冇晒青味啦，同埋係超級甜。咁我會令到我咧就會食多咗菜啦，因為我本身咧我自己係唔中意食菜，係好憎食菜嘅。我自己係一個福建家庭長大啦，阿爸阿媽咧就係煮菜心啊、生菜咁樣烚完咧就加啲蠔油咁就 OK 噶啦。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哇，好寡，好似真係得啲青味咁，完全係，所以令到我食菜咧就係唔中意食咯。自從咧當我真係開始減肥啊，咁我喺減肥之前咧我就做咗好多 research，點解要食咁多菜咧？哦，原來係有原因嘅，咁所以咧我就跟住去食啦。好啦，咁點解我有咁多菜喺度咧？我就藉住呢個機會咧解答埋雪梨嘅話咧，就喺留言咧就有講，希望咧我可以分享多啲減脂食譜，同埋我而家粥粉麵飯已經戒咗啦，但係每餐咧覺得非常之唔飽，點算呢？嗱，喺我嘅減脂旅途裏邊咧，我覺得想減肥成功係一定要食得飽，但係食得飽咧就一定要食得啱嘅食物，而咧食得啱嘅食物咧就係主要咧並唔係粥粉麵飯，調翻轉係應該係菜同埋蛋白質。以前咧我肥咧，真係因為我好中意食呢個4大發明粥粉麵飯，我係無飯不歡啦，亦都好中意食炒粉麵啊、炒牛河，哇！星洲炒米簡直係我個最愛，仲有腸蛋麵啊、餐蛋麵呢啲全部都係我最愛嘅食物。但係咧，自從我真係開始減肥之後咧，我就開始慢慢將啲食物 replace 啦，知道飯肥啊嘛，咁我所以咧就買咗呢啲咁嘅椰菜花。咁椰菜花咧我就會買定，然之後咧將呢個椰菜花咧刨定椰菜花飯，然之後放落去個冰格裏邊，咁都可以 keep 到成2-3個禮拜嘅。萬一嗰日我又好想食飯喎，或者想食下啲炒嘢咧，我就會攞個椰菜花飯出嚟炒啦，好簡單。又或者靜雞雞，你覺得阿老公
都可能要減下肥喎，不如試下炒個椰菜花飯俾佢都 OK 嘅。咁呢個咧係我其中一個 tips 咧，就係如果你覺得唔夠飽嘅話，就係蛋白質唔夠高，菜咧就唔夠多嘅。而我而家咧其實 keep 到咧，都係因為我真係食好多菜嘅，同埋盡量都喺屋企煮嘅。因為咧，我覺得真係喺出街食咧係好麻煩，因為我真係一個好為食嘅人，我係要食飽咧我先覺得夠嘅。但係出街食飯咧係會令到我好似食極都唔飽，所以咧我都限定咗自己某一啲餐廳先至去食咯。所以咧，我覺得減肥咧真係有一個 tips 就係一定要食飽。咁而飽咧就係要將佢我哋食啱食物，就係食菜啦同埋蛋白質。好啦，咁講到菜咧，除咗頭先嗰啲主要菜咧，我都會有啲配菜喺屋企嘅，就係呢個我係好中意嘅京葱咧，因為好百搭，其實佢就好似洋葱啊、香葱咁樣樣，佢個味道比較 mild 啲，冇咁強烈嘅。車厘茄啦都係百搭啦，又可以即時食啦。Jalapeno 咧就係墨西哥辣椒，呢個係好好味㗎，有啲辣味。呢個當然就有牛油果啦，生果咧就會揀。有蘋果啦 ，Envy 嘅蘋果係好甜同埋好好味嘅。蘋果咧其實係屬於碳水嚟嘅，佢係生果，咁我會當佢係一個甜品咯。如果我嗰日又覺得好似仲爭少少嘢唔夠滿足喎，咁我就會食個蘋果，就覺得成個滿足晒，亦都又可以有啲甜啦，同埋咧生果嘅營養係高㗎嘛，好多維他命 C 啊、礦物質都喺生果裏邊，所以咧蘋果都係我其中一個會 keep 住喺屋企嘅生果。一堆嘅噔噔，哇！呢個500g 等於平時3-4盒嘅藍莓啊！點解咧？我屋企咧係會有咁多藍莓啦？除咗呢個藍莓之外咧，仲有雞蛋莓㗎。偷偷俾你睇下呢個冰格，咁冰格裏邊咧，見唔見到？可唔可以睇到係咩嚟嘅 ？Raspberry 冰紅莓，因為新鮮嘅真係太貴啦。咁啊紅莓啦，同埋呢個係咩嚟嘅？黑桑莓 Mulberry。點解我會 keep 住都係莓類？因為咧莓類嘅升糖指數係低嘅，即係唔會好影響我哋血糖啦。即係喐動到胰島素咧，呢個減肥嘅荷爾蒙咧係相對地低嘅。所以咧喺我屋企嘅雪櫃裏邊，我就盡量咧都係唔會揀啲高熱量嘅生果，例如係芒果啊、荔枝啊、榴蓮啊呢啲嘅生果咧，我就自己仲香嘅 sorry。咁呢啲生果咧，我就會少啲買啦，唔買翻屋企咧我就唔會食。但我買咗我真係我忍唔住食，已經細個已經訓練啦 Rainbow 咧，希望佢係食多啲類型低卡啦，同埋慣咗食。佢而家食呢個藍莓咧，佢日日咧屙咧，屙得好順好靚。呢度咧就係啲蔬菜類啦，咁仲有啲雞蛋喎，你睇我一買咗成4排。係因為佢減價，今日好少做特價嘅。咁佢呢度咧都係港幣大約10蚊10零蚊啦，就有一排，同埋咧係好大隻嗰啲蛋。我覺得雞蛋咧係一個超級食物啦，除咗係蛋白質之外，佢仲有一個好嘅脂肪。相信你一定睇過我之前條片啦，就係講其實雞蛋已經唔使太擔心會影響我哋嘅膽固醇。每一日咧其實食2-3隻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咧就好中意攞嚟咧整蝦仁炒蛋、南瓜啦，白色南瓜係咪好得意啊？呢度咧就係我補給咗嘅菜啦。咁你可能會問，喂，師兄你哋咁多真係食得晒？係真係食得晒嘅。一個禮拜度咧我就應該會清晒所有嘅食物㗎啦，因為我哋真係好大食，但係咧大食係食緊菜，咁所以係 OK 唔會肥嘅。噔噔，而家咧就到下格床啦，no， 下格雪櫃。首先介紹下個雪櫃先啦。呢度咧就係放冰嘅，隔咧，喂。呢個啊神器啊，我遲啲介紹俾你哋，真係好正。呢個 Rainbow 嘅玩具啊，下次淘寶我拍條片介紹，呢個係好正。有小朋友嘅話，呢個一流。呢個咧係我朋友喺韓國咧攞啲醬俾我，我爸攞俾我嘅醬。下面嗰個你哋睇咗㗎啦，就係頭先嗰啲莓類啦。上面今次咧我就打爆咗啲咩咧？喂，呢個啊，估下中估到係咩？三文魚。啊？自己嚟劏開佢，自己劏嘅三文魚啦，我就將佢放入咗你 IKEA 袋裏邊啦。如果我食完嗰啲咧，其實我都會 reuse，我直接擺翻落去嗰個櫃裏邊嘅。三文魚咧，確實就係一個減脂裏邊咧係必備嘅一個食材嚟㗎啦。我一個禮拜裏邊咧最少都會食到1餐。點解咧？其實三文魚大家都知啦，可以補腦啦，同埋咧佢有脂肪。佢一有脂肪嘅話咧，你就會感覺飽好多。並且呢個係好脂肪嘛，唔係話我哋出街食嗰啲油咧，講真，咁人哋要賺錢，佢一定唔會用啲超靚嘅橄欖油俾你啦，佢一定係用啲平嘅油俾你啦。想減肥咧，食油唔緊要，但係要食翻啲靚嘅油。而家我就會食下堅果啦，同埋呢個三文魚，就算咧佢係高熱量，我都唔係好擔心嘅，因為呢個始終係對身體好好嘅油嚟嘅。擺翻先。
枝頭我真係好建議咧，減肥人士咧真係喺屋企係必備嘅，或者你有小朋友咧都係必備啦。想食嘢口痕啊，咁我就會攞啲枝豆出嚟去蒸熟佢啊，或者揾水煮下3分鐘就已經食得啦。咁呢隻咧香港都係有得買，因為Donkey有啦，同埋吉士都好似係有嘅。泰國竟然有啊！哇，開心死我！同埋咧呢一隻咧就係素食界嘅高蛋白質食物啦。咁如果你有啲素食朋友咧，記得 share 俾佢啊！呢度100克左右啦，經有2隻雞蛋嘅蛋白質啦。咁100克有幾多咧？呢一包嘢 total 300啦，咁100克即係3份度咧。其實即係話呢一度1/3嘅份量，佢就已經有2隻雞蛋嘅蛋白質。係咪好方便？下邊咧就係我最喜歡嘅蛋白質食物，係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噔噔噔，蛋白質食物就係我最中意食嘅蝦仁啊！咁冇殼得嚟，有少少殼個魚味，個蝦味有啲殼嘅，咁就會香口啲啦。屋企咧一定會儲存3包喺度嘅。其實咧，我好耐以前咧，我真係唔知道乜嘢係蛋白質啦、碳水、能脂肪，哇，覺得好複雜呢件事。但係原來真係唔係咁複雜嘅啫。只要咧，原來咧，我哋食啱咗嘢食，即係話你將你嚿錢放啱嘅喺銀行咧，等佢自己自然生息嘅話咧，你就會越嚟越富有啦。咁而咧，我以前嘅咧就係放錯咗喺銀行，嗰個銀行咧係令到我不停蝕錢嘅，就係放咗喺個碳水，即係粥粉麵飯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係將啲錢放喺邊度咧？我而家咧將啲錢咧就放咗喺蛋白質銀行啦，同埋蔬菜銀行啦，呢2樣嘢咧，我就係盡量食多啲，咁佢咧就會慢慢幫我去生成一啲錢，我就係好輕鬆地咧就可以減到肥啦。而蝦咧就係我其中一個好中意食嘅蛋白質，因為咧佢係好容易消化啦，煮得快啦，解凍又快啦，總之係乜鬼都快啦。呢個係基本上係我減脂必備，因為佢係低脂，佢唔似咧豬肉啊牛肉咁，永遠都係有啲脂肪喺度咧愣住，咁就會肥咯。但係呢啲係超低脂。跟住仲有一個介紹俾大家，呢一個咧就係青口。咁呢啲青口咧都係非常之低脂嘅蛋白質啦。咁我通常咧就係會直接放入 air fryer 裏邊咧焗咗佢，加啲海鹽啊、黑胡椒啊，用錫紙包住焗咗8至10分鐘搞掂。CP 嘅雞胸肉啦，因為咧佢一塊咧只係有90卡，即係呢啲咁嘅雞胸啦，佢已經係熟咗，掉落去啲湯度啊，又呢個就係成日食嘅 CP 雞胸啦。又或者係 air fryer 咧就會搞掂。講真，我真係平時好忙咧，比較少買啲生雞肉嚟做，因為我覺得減肥其實平時已經好忙噶啦。咁如果我仲要再顧咁多嘢嘅話咧，我係會唔想減肥嘅。咁我就情願咧俾貴少少買啲現成嘅真係即食嘅雞胸肉，用最少時間、最方便方法就可以食到啲最低脂但又好味嘅嘢。咁我就會用呢啲方法咧去保持住我呢個身形咯。令我自己覺得減肥唔係一個苦差啦，係方便啦、快捷啦、快手好食咧，咁呢啲咧就會令到我不知不覺咧都係可以繼續 keep 到落去咯。因為減肥就係要令到自己開心，所以咧當我有時食緊啲好低卡冇乜味嘅嘢嘅話咧，咁我就會落翻少少芝士，哇，邪惡，但係唔係好邪惡，因為落少少啫嘛，咁個味道咧就會提升啦。咁低卡再加少少有熱量嘅嘢，我覺得係 OK balance 嘅。生活咧就係要 balance，減肥就等於辛苦，減肥肚餓，肚餓等於辛苦，咁所以咧減肥就等於辛苦啦。咁但係咧如果你減肥係飽，飽係等於開心，咁所以咧減肥係等於開心啊！呢個係我嘅 formula。咁你如果真係覺得食唔飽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可以真係去調節翻，將個菜嘅量加大，將蛋白質再加大翻。咁最後咧真係唔飽咧，先至再食翻啲南瓜啊或者番薯啊呢啲去填飽佢，或者再食翻個蘋果，哇咁就飽晒啦！今日咧就時間有限啦，所以咧就唔可以拍低話食啲乜嘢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，我平時咧一日裏邊究竟係食乜嘢嘅話咧，咁啊記得喺下面留言一天，咁咧多人想睇嘅話咧，我就會拍一條片，到底我係每一日食啲乜嘢嘅咧。記得 follow 埋我 IG 啦，因為 YouTube 見唔到嘅嘢都會喺 IG 度出現嘅。IG 再見你啦，將呢條片咧分享同你一齊去減肥嘅朋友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